有啲詭異就味，咬味，咬味喎。好嘅，好啦，終於翻到嚟屋企可以試食啦。搞下咧，都搞到咁晚先錄到，仲要等個仔瞓埋先可以試食。唔緊要啦。好，快啲咁就事不宜遲，睇我哋今日喺 Lotus 度買咗啲乜嘢好嘢翻嚟啦。呢個先啦，第一樣呢個係叫做大城府名物糖絲春卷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咧？泰文係咩啊？等我出係咪好先？叫做 Roti Samai。Roti Samai。Roti Samai。好，下一個呢個啦，椰香紅寶石。英文係咩啊？椰香紅寶石。英文係咩啊？椰香紅寶石。唔該。英文話講人，哎呀講英文啊嘛。Pineapple butter, ice lemon tea, little sugar. 講英文啊。I'm talking English now. 英文係唔係泰文係咩啊？泰文啊 Top Team Club。 Top Team Club。 Top Team Club。下一個呢個椰汁三色小湯圓，泰文係火來三士。胡來三絲。火來三士。好，呢一個泰式班蘭珍多冰，泰文係碌瘡啊！碌蟲。你就碌錯。碌蟲，唔好讀錯係碌蟲。碌蟲。好，到呢個班蘭味嘅沙梨蛋糕。班蘭味沙梨蛋糕，冇錯。童年回憶，有冇食過？試佢，就睇下佢似唔似香港嘅沙梨蛋糕。最後唔可以少得人人都愛它，個個都食過嘅芒果糯米飯 Mango Sticky Rice。試食咯。好啊，即刻開始啊！開始食。第一味第一味糖絲春卷，大城府糖絲春卷。即插即食。好，又嚟到最難嘅，嚟到泰國最難嘅環節啦。哇，好香啊！解鎖橡筋，哇！你咁快嘅？呢邊唔使解鎖。你泰國人嚟㗎？你問下。哇！第一下好香，但係有啲詭異就味。好似隻腳啲味。你隻腳係呢個味？唔係啲米嗰啲味。喂！我仲未做到泰國人，我唔識解呢個。等我嚟。留言話俾我知點樣最快呢個。喺度揼波鐘喎你。唔得。留言話俾我知點樣解啊！不如等阿姐嚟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唉，終於都開到啦。點食法㗎？身水身汗啊，開完都。步驟一，取皮。好，點解呢度所有嘢都咁難攞嘅 ？Sorry，平放佢，放絲，跟住平放，拎一束小糖絲放喺餅皮1/3嘅位置。聞一聞先，唔好放太多，否則會太甜。我已經捲好啦，等你嘅咋。糖絲，唔好隻手係會布滿嗰啲糖粉嘅喎。我隻手乾身，係咩？你出汗咩？可能出手。可能多陣鹹味喎，你出汗。咁咪唔係糖絲春卷。預備啦，乾咗佢。預備試食。
好食嘅。個皮反而好食嘅，個皮反而聞落去臭臭地，但係幾好食嘅。呢啲咧，好似啲中菜炒嘢嗰啲廚房嗰啲味。小炒個皮佢係居然仲做到煙煙我覺得韌韌，我覺得我係加得太少糖燒。係咯，因為你咁樣加上去咪跌晒出嚟。港式食法。我覺得呢個甜品唔甜㗎。但係如果你話食完飯咧，食甜品食呢個係唔得㗎。呢個似係咧嗰啲下街啊、嗰啲小食嗰啲嘢好鹹，因為咧唔知點解食下食下有啲鹹味走出嚟都係。變咗鹹點㗎嘛？你俾幾多分啊？10分滿分。如果以我唔係好食甜品嚟講咧，頂盡都係得3分，好高要求啊哥。同埋都溶得幾快。咁樣好食啊！都唔想食喎。好食啊！3分嘅啫。我俾6分啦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兜咧嗰兩隻色咧，對冇分別。我嚟講係一樣味。冇分別。如果你下次會試嘅話，建議咧加咁多落去，好食好多。下一道菜。生菜。好。到冇乜啊！我講啦都話爭住講。到第二道菜啦。芒果糯米飯，我今次揀咗呢個班蘭糯米飯啊！我係原味糯米飯。唉，又嚟啦，又了解橡筋啦！開始試吃，哇！呢個芒果咬味喎，冇嘢想。可以擺埋一邊。食芒果糯米飯都係翻街邊食。下一道菜。好，嚟到第3道菜啊！甜曲，仲記得。梗係啦。我想講翻頭先嗰個芒果糯米飯。我想講翻頭先嗰個芒果糯米飯，有啲失望。呢個咧就係要加熱2分半鐘，超級香。因為係椰香啊嘛。佢嗰個紅寶石咧係馬蹄嚟嘅，即係其實係好似芋圓嗰啲嘅外皮咯。我試先，Lady First。哇，鹹鹹地嘅喎，試埋個，你試下馬蹄先。佢嗰個椰汁咧，鹹甜鹹甜咁樣，鹹甜鹹甜，幾好味。後尾有少少確嘅口。嗰個奶味太甜啊，椰子味出色嘅。呢個唔錯，俾幾多分？如果個芒果糯米飯0分嘅話，呢個絕對有8分。我呢個7分啦。跟住我食埋佢啦。我食埋佢，我要期待下一個。喂，原來佢呢度係話微波爐加熱咗之後咧，係要加碎冰食，將嘅甜度咧就會稀釋到啱啱好。或者咁黏啦，我而家攞冰。攞冰先。加啲冰啫咧，咁食好食啲。係。好食好多，冇咁甜。個好食係定義咗。咁你計埋下一道菜。第4道菜，椰汁3色小湯圓，我好期待㗎呢個，因為我好中意食芋圓。見你咁期待，交俾你試一試佢啦。但係呢個冇咁香喎。都係椰汁，佢唔係椰香，所以佢冇咁香。哇！呢個樣啊，好鹹，好似湯咁。嗰啲小湯圓咧，好似一劈咁樣腍啤啤嘅。試下，啱唔啱？個湯底咧，唔係好似椰汁。我 expect 佢係好似小芋圓，可能好有咬口咧，入嗰隻。泰式啊嘛，你講嗰啲係台式嚟啊嘛。咁呢個你覺得你會俾幾多分？5分。你咧？呢個6分到啦。但你會唔會再買嚟食？都會嘅。都會。
值得一試嘅呢個。啱未？上菜。嚟到第5道菜啦，班蘭味沙沙梨梨蛋蛋糕糕啊！直接試吃，哦有沙梨蛋糕嗰個影子嘅，班蘭味都唔錯哇，好都幾勁香啊。 Cheers！ Cheers 好食。有 feel，不過我覺得唔夠凍啊。我食到有班蘭味喎，真係。以前細個食最常食就係朱古力味，我唔係喎，我沙梨蛋糕係食原味喎。食原味。我阿媽就係買朱古力味，原味係即係咩名？忌廉啊？用啲白色嗰隻，定係雲呢拿味咧？除咗食味道之外，都係食少少嘅童年回憶。推薦推薦呢個推薦， 10分滿分，你俾幾多分？呢個可以去到9分㗎，我覺得應該。哇！我都係因為佢9分。佢又係絕對到香港人嗰個 standard 嘅。個甜品唔係太甜。呢個強烈建議雪到好凍食，咁樣。正啊！呢個可以當手信啊！如果你哋有雪藏袋嘅話，我覺得2個鐘嘅飛機絕對可以帶到翻去。閉眼入，有冇聽過呢個腔？鼻腔眼我聽過，閉眼入我聽過。下一味，下一味嚟到第6道菜啦，泰式班蘭珍多冰。係咪真係嗰啲珍多冰嚟㗎？嗰個飲品喎。醒啊！今次我哋寫到明加冰，即寫到明刻加，咁又服㗎啦。凍嘅糖水嚟㗎啦，屬於你試先啦。今次唔知你有冇食過一隻好煙韌嗰隻椰子糖咧？綠色三角形嗰隻咧？有啊。佢就係嗰陣味咯。我試下先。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個椰糖入邊多咗一陣，唔識講喎。到我食咩啊？好好食到唔俾我。多咗一陣好香嘅味道啊！多咗一陣蔗糖嗰啲味。又幾好食喎呢隻，我中意食佢嗰啲條條喎。細個咧，我中意加一條咯，叫揾條飲筒啜嗰啲啊！呢一個咧就爽滑嘅，咁你覺得呢個評分係點樣？呢一個咧，我評分可能係6分。如果呢3款泰式糖水，我自己最中意咧係紅寶石嗰款嘅。你咧？多你1分喎！頭先紅寶石俾8分，呢個可以7分啦，好味喎！又忍唔住食啦你，又話唔中意食甜嘅，佢全部都俾勁多分，勁高分嘅。你係好中意食泰式甜品，我發現。椰子味啦。係咯，椰味，佢最中意食渣渣喺香港，係嘛？唔甜嘅都係啲渣渣椰香味，好似碗粥嗰啲唔好咁甜嘅渣渣最好食。好似碗粥。嚟個總結先啦，不如我哋頭先試嘅6款甜品，第一位就係我哋嘅雪芳蛋糕，啲啲係沙梨蛋糕啊，班蘭味嘅，佢有雪芳啊。沙梨蛋糕，咁雪芳蛋糕點嘅樣嘅咧？雪芳蛋糕係講大話咁嘅樣，係嗰個雪芳。雪芳。是但啦。第2位咧？椰香紅寶石，椰香紅寶石好食喎，其實。爽脆嗰個咧，係咯正。你唔係加冷咗冰，最緊要加冰。係。加冰之後咧，真係另一個層次。另一個層次。成件事升華咗啊！係。第3位咧？第3位係啱啱試嘅珍多冰，碌廠啊，唔係碌廠，都大推嘅。伏位，極度唔推薦。芒果糯米飯，千祈唔好喺超級市場買。冇錯。一我都唔嚟知係我哋擺得耐啊，定係超級市場湯圓擺得耐。湯圓個芒果，湯圓嚿芒果擺得耐。其實係佢個芒果本身都麻麻地好食。芒果糯米飯出街買嘅，係啊，市面上都好多好出名嗰幾間啦。咁如果你要嘗試下，街上面嗰啲都唔差嘅。唔好嘥 quota，唔好佔用你嘅甜品位。
啊，係喎。甜品。我哋本身係 set 咗500泰銖要買甜品試嘅。咁而家要你公佈啦。我哋係用咗343匹就可以買到頭先以上6款甜品啦，達標。仲有175匹剩啊！有175匹剩。如果你哋都有咧喺泰國嗰度咧食過一啲甜品中伏嘅經驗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同埋大家如果都中意我哋呢一類型嘅試食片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留言俾我哋。仲有唔記得要 subscribe 埋我呢個 channel 啊！我係身處喺泰國曼谷嘅 Nicole 太太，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好煩。